呢次你唔係佢惹火我個仔，我個仔都唔會打佢嘅。咁點惹火你個仔啊？佢咧，即係話佢出去出邊，即係你話依家佢都差唔多30歲咯。我個仔同佢同房，佢都唔想同我同房咯。成日咧一嘈交就成日翻舊，成日話佢幫我仔還咗嗰啲債。咁問題點解唔想同你個仔同房咧？係你個仔喺出邊出軌啊，定係咩問題？你諗咧，所以話咯，諗都係出邊應該有男人咯，係咪先？依家呢啲人唔似我哋嗰個年代啲人，我哋好似一成世就守住一個人。一個男人佢，阿梁仔，你幫我上，你幫我睇住啲屏幕。阿可兒佢要嗰個壯輩，你快啲幫我上相啊！快啲拍啦！喂，你繼續講。你話依家嗰啲人嚟，即係話咁後生，所以佢都唔同我個仔。咁你話係咪出邊諗都會有其他男人啦？係咪先？我交等下先，咁都得啊？咁可能人哋兩公婆冷戰呢，或者係有矛盾呢，所以唔想搞嘢字呢。咁佢，哎呀，咁唔想搞嘢都唔係咁樣嘅。佢兩個人成日嗌交，成日都係見佢成日出去打扮到靚靚，好似發姣咁樣出去。佢喺嗰度酒店上班呢，人哋我想叫佢冇喺度上班嘅，因為佢點啊？但係佢唔願意啊！佢唔願意，佢出邊已經有咗其他人搞。你有冇證據先？上次我個仔話聞到佢下邊嗰度有嗰啲其他男人嗰啲味，就問佢咯。佢唔話佢係出邊有咩男人，咁佢一問佢就打我個仔，就係咁樣打起身嚟咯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咁你個仔有咩證據先？喺入邊可以聞到男人味嘅咩？姐姐，你經歷過幾多個男人啊？我想問下你哋，係咪擘開就可以聞味道嘅咧？可以聞到嘅咧？除咗西味，可以聞到男人嘅鳩味嘅咧？就係佢聞到咯，我就話聞到。咁你個仔，你個仔嘅老鼠鼻啊，定係你個仔咧思覺失調咧？如果咁樣嘅話，咁樣都聞得到嘅話咧，我真係覺得呢個人真係好勁嘅吓。依家聽到嘛？聽到係嘛？即係話，如果喺出邊同其他男人亂搞嘅話，因為佢喺酒店上班，都會聞到就係嗰啲唔乾淨嗰啲嘢唔同噶啦。咁都得？你教你個仔聞噶？我唔教，我點教佢？佢兩公婆個事，你話佢自己，哎呀，總之肯定會知道噶啦。兩公婆咁犀利嘅你，有啲聲咪會聽到噶，會聞到噶。你有冇聞到你老公嗰度咧有西味啊？啊，多謝添啊！我老公又冇出去撈女。你老公冇出去撈女，但係佢都聞到呢啲味道嘅。你平時有冇聞過咧？你話嗰啲味同嗰啲味唔同，我就問我老公一個人嘅唔同嘛。佢嗰啲一個男人唔同自己嘅味道，好似嗰啲人行即係就算唔乜嘢接觸過都聞到嗰啲味道都唔同。咁你老公有冇話聞過你嘅西仔味啊？你老公唔係弄過啦咩？我老公好多年都唔喺度啦，我都冇走咗好多年啦。所以你一直都唔知道男人嘅滋味係點樣噶，係咪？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咁梗係啦，你都分唔出咧呢啲咩味嘅。你繼續講啦。如果你個仔咁樣嘅話，要睇醫生噶啦。係真係佢，因為人哋又知道佢喺出邊真係有，因為同佢問佢就打佢，佢又冇。阿 K K 啊，我不如連上嚟啊！你話聞到嗰啲咁精神嘅味道，一係連上嚟啊！如果你識嘅話 ，K 啊 ，K 啊，你講埋出嚟嘅，不如連你啦。做咩啊？我女兒個老豆。阿姨，我聽你咁樣講嘅話，其實你個仔同個新抱嗰度咧，入邊應該係有好多個鬥氣成分喺入邊嘅咋，其實。佢仲係出邊有咗人。因為我聽你講嗰啲嘢嚇，其實就好多人係兩公婆入邊之間嗰啲鬥氣成分嘅咋。你作為一個家婆嘅話，其實我覺得有啲仔即係話啲同你新抱自己去解決啦。你作為一個長輩嘅話，如果你又參和喺入邊嘅話，會搞到啲事好亂㗎。係咯，你個仔點解話聞到啲味道都講埋俾你知？點會聞得到嘅啫，姐姐？聞唔到，我自己知會聞到啲味嘅啫。你自己係過來人。
係自己嘅味同別人其他人嘅味唔同嘅，好似嗰啲新嘅氣味都唔同噶啦，係咪先啊？唔好話下邊，而家我個仔被拘留咗，所以我就先係咁樣。揾得一針見血係咪？咁點解無啦啦拘先？係咪揼得好犀利先？咁就係打交咯，打多嗰次就佢就係話問到嗰啲味，問佢係咪出邊有男人，然後佢就打我個仔咯，我仔真係一時衝動，佢又好火啦嘛，咁樣問下佢又打佢個頭，然後佢攞個刀將割咗落去，我喺出邊聽到叫我入去睇下，我都嚇驚啦。之後我個仔都好後悔啊，好後悔。咁你呢啲就有啲問題啦，姨。就係太衝動啦，因為你諗下，如果你嘅老公咁樣屈你唔好講咩頭嗰啲啊，封咗我啊，大佬啱先截咗圖啦。你會唔會打你老公啊？如果你老公屈你嘅話，佢老公釘咗啊。即係咁講啊！如果你老公喺度嘅話，你老公咁樣屈你嘅話，你會唔會打你老公啊？唔係踩血乜嘢聲乜嘢啦！啱先人哋都警告我啊，姐姐，你講嘢嘅你小心啲啊！喺抖音嗰度封鳩柒咗我啊，冇心幫你，我睇你把聲音啊，一直一針見血喎！你叫佢一針見血上嚟都咁樣啦，啊，叫佢切數係咪？你嘅意思係？係啊，我意思就叫我新抱切數咯，即係話如果係啱就啱，唔啱就離咗佢就冇所謂，就話冇搞到咁樣。你個仔咁嘅行為係有好大嘅問題㗎，點可以動嗰啲嘢嘅啫？要知我新抱惹到佢㗎，唔惹佢都唔會咁樣嘅。